Hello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Danny，歡迎收睇 Danman 826頻道啊！今日同大家嚟旺角，準備去打邊爐啊！因為天氣凍凍地啊，最啱打邊爐啦！我哋一齊去睇睇 ，Let's go！今日嚟呢間嘅火鍋店咧，就喺煙廠街嘅，叫做火水佬火鍋啊！咁其實咧係我幫我剪頭髮嗰位髮型師嘅朋友開嘅，所以我嚟試下。如果觀眾朋友中意收睇旅遊、飲食、生活資訊片嘅話呢，就記得撳埋我 Danman 826頻道嘅訂閱同埋鐘仔啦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、真人真情分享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。佢哋呢度嘅放題呢，就係120分鐘火鍋放題，有3個唔同嘅套餐嘅。經理套餐、boss 套餐或者 CEO 套餐，晏晝同夜晚價錢唔同嘅，即係譬如食最平嗰個套餐咧，晏晝就298蚊，夜晚就328嘅。CEO 咧就係晏晝368，而家夜晚係398。長者就有啲優惠嘅，平40蚊嘅。咁 CEO 咧就有4種牛 ，boss 咧就有3種牛，經理套餐咧就有2種牛肉，即係 depend 你想食多幾多款牛肉啦。首先食火鍋之前就有個雞煲嘅，你可以揀唔同嘅辣度。咁鍋底咧就有6款嘅湯底可以揀。沙爹咧，沙爹就係最出名嘅呢度。皮蛋芫茜、胡椒豬肚、番茄麻辣、鴨血麻辣同埋養生野菌嘅。如果要鴛鴦鍋咧，就一次加48蚊。咁飲品咧都係包埋嘅，所有非酒精同酒精飲品都有嘅。即係如果你飲酒咧，佢有生啤啦、威士忌可樂、土酒梳打、威士忌梳打、燒酒梳打，好多即係有酒精類飲品嘅。不過我哋就唔酒啦，所以就飲呢個，梗係飲呢個可樂啦。我哋今日4個人嘅，攝影師小幫手同埋佢阿爸阿媽4個我哋。醬汁咧就係喺出邊自己調配嘅，有豉油啦、辣椒、葱、乾蒜，有啲葱油、芝麻醬咁樣，但係佢就冇芫茜，我最中意芫茜嘅。佢有啲前菜嘅，有炸呢個燒賣、椒鹽、脆皮午餐肉同埋雞翼煎嗰啲炸嘅。個雞煲嚟咗啦，好香，都好耐冇食雞煲嘅火鍋啦。佢啊，呢個係正常芫茜嘅，因為我哋中意食芫茜，你可以唔要芫茜嘅。我見到裏邊有豬肚、雞，仲有啲咩啊？豬皮，有豬皮咁樣，聞到香。而家試下先，仲有豆腐卜啊，仲有豆卜。我哋呢個係微辣嘅，如果中意食辣可以食中辣，因為微辣就唔算辣。仲有豬大腸啊，除咗豬肚之外。佢話：如果你唔夠雞嘅，可以再追加都得嘅。不過我哋都唔食咁多雞住，開始火鍋你要，哇好多芫茜喺度嚇正。不過你都咪話佢唔辣喎，佢索咗嗰啲嘅汁嘅豬皮啊、豬肚咧係辣少少，咁個口會麻麻地嘅，即係麻辣嗰隻麻。哇！呢度咧播住啲歌好正啊，好 Y2K 嗰啲歌嚟嘅，即係。千禧年代啊，千禧年代嘅歌好啱聽，而家有個 Boys 嘅歌，同埋佢個裝修咧設計係比較少少懷舊啲嘅，好似掛咗啲玻璃球啊、格仔台布啊咁樣。我哋就叫做中間嗰個 Boss 套餐，每位就368，長者就係328嘅。咁有3款牛肉。有牛板件、風門柳同埋呢個安格斯三角肩嘅，仲有一個黑毛豬肉嘅。咁用手機點餐有個 QR code。咁另外啲火鍋配料啦，即係一般去火鍋店食佢火鍋配料可以揀啦。
咁就有火配料咧，我就叫咗啲都係日常嗰啲啦，炸魚皮啊、響鈴啊、啲餃子、丸類，又有柏葉、有鵝腸、有魷魚、雲吞水餃嗰啲，有韭菜餃。啲牛肉都嚟咗啦，我哋3款牛肉都叫晒嘅，佢全部都係寫住手切嘅，即係佢唔係機切嘅，即係睇到個樣咧係唔同話機切嗰啲薄薄咁樣嘅，同埋佢寫埋咧教你係8至15秒咧就已經可以食噶啦。有牛板件，有牛肩肉、安格斯同埋風門柳嘅。另外嗰啲配料咧，我哋叫咗啲雲吞啊、魚皮餃啊、貢丸都嚟咗噶啦，即係魚皮啊、菜啊咁樣。試下塊牛肉，呢塊就係安格斯牛肩肉啊，有肉味，夠厚身，咬落有口感，同埋又唔會有太多肥膏，因為我好怕食嗰啲打邊爐牛肉咧，黐滿一半肥膏要掠翻出嚟嘅，佢就冇乜肥膏嘅，但冇乜肥膏得嚟佢又唔會話好韌嗰隻。試下個沙爹湯底先。好有花生粒嘅，個湯底咧沙爹濃郁之餘咧，佢係裏邊其實有啲料嘅，有豆卜啦，同埋有呢個牛展，有啲芫茜就好多芫茜啦，仲有皮蛋啦。第3種咧就係手切極品風門柳，我哋試埋。頭先試嗰2款已經好好，我就覺得啲牛肉唔係嗰隻打邊爐肥牛嗰隻咯。呢隻係手切牛嘅，真係咧唔係講笑，個風門柳係好嫩滑嘅，唔會話係要好用力去咀嚼嗰隻啊嚇。3款牛我哋都好中意，只不過係即係你口要好大堆頭配料，呢度就冇噶啦。你係精選食，你中意食唔食牛就唔啱你呢度啦，因為佢係最主體嘅牛肉嚟嘅。我哋都冇食黑毛豬添。我諗食炸魚皮同埋呢個響鈴咧，浸落沙爹鍋係好好食，因為我食嗰啲豆卜咧，索咗啲沙爹汁好正啊！你試下，我哋再叫牛肉3款，而家再叫追加牛肉。哇！沙爹湯底係出色，響鈴浸咗佢，索晒汁食。佢呢個響鈴裏邊有啲紫菜嘅包住，同埋叫嘅嘢咧都好快嚟嘅，幾分鐘就嚟啦。我哋嗰3碟牛肉又再嚟咗啦，同第一輪嚟嘅水準都一樣嘅。咁我一碟係有大概6片到嘅，即係如果你叫一份就魚皮餃我中意，因為我都好中意食魚皮餃啊。佢係好大隻，同埋嗰個皮咧唔會話好薄好爛咁啊，即係咬落係真係有魚皮嗰口感，魚皮嗰隻要餃子嘅口感啦。裏邊粒肉入嚟大大粒嗰隻。鱸魚片就普普通通啦，即係冇乜魚味啦。如果有鱔片就好啦。如果有鱔片就好啦，即係我哋中意打邊爐有鱔片，鱔片爽啲。呢個就咬落去就個質感就腍腍地，冇乜魚味。我哋加咗一次湯咧，個沙爹湯都仍然幾濃喎。佢就唔係加沙爹湯嘅，佢加清湯嘅，但係都仲係濃嘅。粉麵類咧，佢有烏冬，亦都有呢個公仔麵。但係冇我最中意食嘅米粉，因為其實沙爹湯底咧有米粉係好啲嘅。如果係加埋呢個米粉就正啦，米粉索咗個湯底咧，整個沙爹牛肉米啊，咁啊公仔麵都得嘅，不過我就唔食公仔麵啦，叫咗個稻庭烏冬啊。雲吞咧都好真材實料，佢裏邊有一隻大蝦咁樣嘅，即係咬落爽口彈牙嘅。食完之後咧，最尾仲有甜品嘅，係一個芋圓嘅，有涼粉，佢一大碗攞嚟咧，俾我哋自己分4碗咁食嘅。又是大滿足的一餐啊！咁我哋咧最讚賞就係佢哋幾款嘅牛肉啦。我哋今次試咗3款。我都好中意個沙爹鍋底，個沙爹味好濃，有花生粒，
即係就算溝咗幾次湯，佢都仲好濃郁嘅。其他配料就唔係太多選擇，我比較中意就係嗰個魚皮餃，食咗2輪啦。其他啲就一般水準啦。如果你話好想大堆頭又多海鮮嘅咧，就未必啱啦。但係呢度咧，你可以主攻牛肉嘅話都唔錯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中意飲酒咧，咁呢個價錢都包埋，幾好。我哋就唔係好抵啦，唔飲酒，不過都 OK 啦。因為佢有好多嘅 cocktail 咯，即係呢啲平時你唔係話淨係放題有嗰啲生啤。今日我哋每位係368，加埋個鴛鴦鍋 total 係1520再加1嘅，不過俾咗個85折我啊，因為可能我個髮型師係去老死啦。咁我哋 total 咧就係14444個人嘅。觀眾朋友中意我今集嘅分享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朋友。仲未訂閱 Dan Man 826頻道嘅話，記得撳下訂閱同埋鐘仔啊！當我新片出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。仲要 follow 埋我 Facebook、IG 有特別優惠資訊、生活點滴嘅即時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